今日辛苦啦，今晚想同你分享一個我好耐之前睇過嘅故事。陌生人嘅一碗湯麵。有一晚，小明同媽媽大吵一場，一氣之下乜都冇帶，就咁衝咗出門口。行咗一段路，佢先發現原來自己身上1蚊都冇，連打電話嘅零錢都冇。肚開始餓，心又亂，行下見到前面有個麵檔，香到不得了，好想食，但係冇錢。麵檔老闆見佢喺度企咗好耐，就問：後生仔，你係咪想食麵啊？小明細細聲講：我冇帶錢。老闆笑一笑話：冇所謂啦，我請你食，坐低，我幫你成碗坑坤麵。好快，一碗熱騰騰嘅麵，仲有啲小菜擺喺佢面前。小明食咗幾啖，突然流眼淚。老闆問：做咩喊啊？佢抹住眼淚講：我只係覺得好感激，你同我素未謀面，都肯對我咁好。但係我同我媽啱啱鬧交，佢仲叫我唔好返屋企。點解一個陌生人可以對我咁好，而我自己媽媽就咁絕情？老闆聽完，輕輕講咗一句：後生仔，你咁樣諗就唔啱啦。我只不過煮咗一碗麵俾你，你就咁感激。咁你媽媽煮咗10幾年飯俾你食，你有冇感激過佢？呢句說話好似一下子打醒咗小明。係啊，陌生人一碗麵，我都感激到流淚。咁媽媽20幾年嘅照顧，我又有冇真正放喺心入邊？食完麵，佢鼓起勇氣，慢慢行返屋企。去到巷口，見到媽媽神情疲倦，又焦急咁四圍望。一見到佢，媽媽第一句唔係責備，而係講：小明，快啲入嚟啦，飯煮好咗，再唔食就凍啦。嗰一刻，小明嘅眼淚再一次忍唔住。有時我哋會對陌生人嘅少少善意感激不盡，但對身邊人日復日、年復年嘅付出，反而習以為常。如果你今晚都好運，記得早啲休息，亦都記得珍惜嗰啲一直喺你身邊默默為你付出嘅人。我係 Weldon Today， 練習成長，等將來嘅你感謝今日嘅自己。如果覺得呢條片對你有啲啟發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嗰個同樣好努力嘅人。